朝早起身，突然間哇好痛嘅抽筋，咁我哋死啦點搞咧？咁慢慢行去梳化度攞呢支牌，碌咗2個字，哇當堂無痛，即係支牌真係好神奇，真係真係未試過嘅真係，我係咁行去喎，死啊諗落諗啊！點搞？真係行唔到，我又抽筋啊嘛，乜咁落地，好似哇唔得喎，真係咁有支牌，慢慢行去，攞支牌坐喺梳化嗰度望住佢2個字搞掂。2個字，係你係邊度痛㗎？點會？痛啊！唔係你原本你又話呢度痛嘅？你話腳呢個位置痛？起身啊呢度啊！呢度痛。哇！好似係抽筋啊嘛，我就死啦行唔到喎，諗起咦係會用支牌。慢慢行，我點解仲慢慢？慢慢攞支棒嚟，坐喺度係咁，即係行都行唔到，行到真係，哇好辛苦真係，未試過真係啦，呢排真係，OK 真係好神奇。係啊，好感謝主持人，係啊，前日咧就已經有一個。